最好聽的故事。喺一個陽光燦爛嘅早晨，恐龍谷嘅天氣好到不得了啊！藍天白雲，微風輕輕吹過，帶嚟陣陣嘅花草清香。綠風龍妮妮係恐龍谷最出名嘅恐龍女孩子，佢帶住個藤籃，興高采烈咁出門去摘士多啤梨。佢沿住小徑唱住歌，嚟到恐龍谷嘅邊緣，有一大片士多啤梨嘅草地。啲士多啤梨又大又紅，好似一粒粒閃亮亮嘅寶石咁，匿埋咗喺綠油油嘅葉子下面，吸引到不得之了啊！妮妮一邊摘一邊數，一粒、兩粒、三粒，哇，好多士多啤梨啊！佢越摘越犀利，個籃裝到滿晒，成個紅卜卜嘅士多啤梨山啊！佢一心諗住搵更多，不知不覺就走到好遠，穿過草叢，跨過小溪，誤打誤撞入咗去恐龍谷嘅恐怖森林嗰度。呢度嘅樹木又高又大，啲葉密密麻麻，遮住晒個太陽。地上面鋪滿咗跌晒落嚟嘅樹葉，啲空氣仲有一陣濕立立嘅味道。四周圍靜到淨係得一啲烏鴉喺度叫。哎呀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妮妮停低腳步，周圍望，淨係見到黑掹掹嘅樹影，心裏面震咗一震。我係咪迷路啊？點算好呢？佢攞住士多啤梨嘅籃，隻手都震下震下，腦袋淨係諗住恐怖森林嘅傳說，有怪獸，仲有從未有恐龍逃出過嘅深淵。佢嘗試揾返條路，但係每一條小徑都一模一樣，好似一個無盡嘅迷宮咁啊！正當妮妮心慌意亂嘅時候，個樹林後面突然之間傳咗一陣聲音，沙沙聲嘅聲音，跟住有一個身影慢慢咁走出嚟，原來係棘龍毛毛啊！毛毛係恐怖森林最出名嘅怪恐龍。佢身形好高大，個背脊生滿刺，條尾巴又粗壯，兩隻眼閃下閃下，好狡猾㗎。佢個嘴笑一笑，露出一啲參差嘅牙齒，慢條斯理咁講：小妹妹，係咪蕩失路啊？要唔要我幫你帶路呢？佢低沉嘅聲音帶住一絲不懷好意嘅笑啊！妮妮望住毛毛嘅笑容，令到佢感到一陣寒意，但係佢自己一個冇計啦，只可以硬住頭皮咁點頭。咁好啦，多謝你。佢攞住士多啤梨籃，跟住毛毛後面，腳步小心翼翼，似踩住啲薄冰咁啊！森林裏面越嚟越大霧，啲樹枝就好似怪手咁樣伸出嚟。妮妮覺得越行越不安啊，總係覺得毛毛嘅背影隱藏住一啲秘密咁。行咗一陣，毛毛突然之間停低，前邊出現咗一個黑掹掹嘅山洞，洞口長滿咗青藤，傳來一陣陣嘅涼風。妮妮皺晒眉，聲音震抖咁問：呢度係邊度嚟㗎？你唔係話要帶我出去恐怖森林嘅咩？毛毛轉身，帶住個奇怪嘅笑容：唔使急啦，不如嚟我屋企飲杯茶，慢慢唞下先啦。佢嘅語氣半氹半呃，唔等妮妮答應，就一手拱咗入去山洞。山洞裏面黑掹掹，啲牆濕立立，地上面都鋪滿咗枯枝同埋碎石。妮妮心跳加速，感到非常之不安啊！將個士多啤梨籃拎得越嚟越實啦。你想做咩啊？佢細細聲問，但係毛毛突然之間哈哈大笑，啲聲音就喺個山窿入邊周圍響，好似惡魔喺度笑緊咁啊！佢摁下佢對大腳，好得戚咁講：哈哈哈！
我啱啱想搵個工人同我洗腳啊！妮妮，你就做我呢一世嘅工人啦。妮妮耷低頭望住毛毛嘅臭腳，簡直係噩夢啊！佢對腳板生滿咗青苔，就好似一個發咗毛嘅石頭咁。啲腳趾罅仲飄出一陣怪味，引嚟咗好多烏蠅啊！妮妮心裏面大叫：唔係啊嘛，要我同佢洗呢對臭腳？但係佢都強迫自己冷靜，心裏面諗：唔可以驚，唔可以驚，我一定會諗到一個好方法離開呢度㗎。毛毛坐咗喺張凳度，拎起對臭腳，好得意咁催促佢：仲快啲拎水同我洗腳！佢身上面嘅尖刺就喺度閃爍，就好似一把把刀咁插咗喺背脊度。妮妮望一望，突然之間靈機一觸，細細聲講：等等先，不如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啦，好唔好啊？毛毛眯喺對眼，似係衡量緊佢嘅意圖，然後哈哈笑。講故事聽落幾有趣咁。好啦，反正你都逃唔出我手指罅噶啦，講啦。妮妮鬆一口氣，就喺士多啤梨籃下面攞出一本薄薄嘅故事書。妮妮坐喺一塊平滑嘅石頭，深深咁吸一口氣，開始講：從前有一隻傻更更嘅三角龍，佢成日都同棵樹講笑噶，但係棵樹成日都唔笑。妮妮用輕快嘅語氣模仿三角龍嘅笨拙動作，仲誇張咁揮手，搞到毛毛忍唔住哈哈大笑，笑到連啲尖刺都喐緊，張凳都聲啊！哈哈，呢個故事太搞笑啦！講多個，講多個！毛毛興奮咁拍手，連臭腳都唔記得咗洗。我餓啦，肚餓嘅時候講唔到故事噶。妮妮話。毛毛為咗聽故事，就即刻拎咗一盤士多啤梨薄餅，焗到香噴噴嘅薄餅，仲有啲士多啤梨喺上面點住，好味喎！冇諗過毛毛嘅廚藝都幾唔錯噶。食完薄餅，妮妮又講咗一個傷心嘅故事。有一隻小翼龍，佢想飛去月球，但係每一次飛到一半就跌返落嚟。佢講到聲情並茂，語氣低沉。毛毛聽下聽下，雙眼竟然濕一濕，個鼻仲索一索啊！妮妮見到，好細心咁喺個籃度攞張紙巾遞俾毛毛，溫柔地講：幫你抹眼淚啊！我先冇喊啊！毛毛即刻轉身，偷偷地抹眼淚，把聲仲有少少尷尬啊！之後佢就即刻催促：快啲講多啲故事，我仲要聽。妮妮點點頭，心裏面諗，知道自己揾到個機會啦。於是佢就繼續講故事。為咗拖延時間，佢又講咗幾個故事，有搞笑嘅故事，感人嘅故事，有奇幻冒險嘅故事。氹到毛毛有時笑到跌咗落地，有時抹眼淚，有時又似個大細路咁，完全沉醉咗喺故事世界裏面。不知不覺講咗幾個故事，天都黑啦，毛毛都有啲眼瞓，個頭仲搖下搖下咁啊！妮妮心裏面諗，時機到啦，然後就話：我仲有一個好好聽嘅故事，你想唔想聽啊？毛毛打住喊路，勉強咁點點頭，想聽，想聽，但係你要講快啲。佢嘅聲音越嚟越懶惰，好似隨時會瞓着咁。之後妮妮講故事嘅時候都特登減慢速度，好似氹細路瞓覺咁，細細聲講：從前有兩隻好慢好慢嘅恐龍龜，佢哋嘅動作慢到好似停咗咁。佢哋想比賽，睇下邊個跑得最慢。於是展開咗一場慢慢跑嘅比賽。佢每一句都講到超慢，就好似拖長咗嘅搖籃曲咁。
佢哋跑啊跑啊，慢到好似月亮喺天上面爬。毛毛個頭越耷越低，眼皮就好似跌咗落嚟咁，終於都一聲喺張凳上面瞓低咗，發出響亮嘅鼻鼾聲，個嘴角仲流住口水啊，口噏噏咁。邊隻恐龍喂，慢啲。喺呢個時候，妮妮忍住道氣，細細力拎起士多啤梨籃，佢趷起腳尖就好似隻小貓咁，慢慢離開呢個山洞。當佢開門嘅時候，道門突然之間咗一聲，佢心跳加速，好驚毛毛醒啊！但係毛毛淨係轉個身繼續打鼻鼾。妮妮鬆一口氣，頭也不回，逃離咗呢個山洞，走返去恐怖森林入面。妮妮抬頭一望，成個天空都係星星喺度閃爍，就好似一粒粒鑽石掛咗喺塊黑布上面。妮妮心裏面好緊張，但係亦都同自己講，唔使驚㗎，書上面話搵到北極星就一定有出路㗎喇。佢諗返起故事書裏面，眯起隻眼望住個星海，細心咁樣搜尋。佢雙手都冒晒汗，但係咬住牙關繼續搵。喺嗰度，妮妮突然之間雙眼一亮，就指住一粒特別明亮嘅星星，隱隱咁掛咗喺北方。係北極星啊！佢會帶出我離開呢個恐怖森林啊！佢深深咁吸一口氣，跟住呢粒北極星嘅方向，小心翼翼咁向前走，跨過樹根，避開荊棘，沿住星光指引嘅小徑，慢慢遠離恐怖森林嘅陰影。而毛毛呢，佢仲喺山洞上面嘅凳攤開四肢，鼻鼾好似行雷咁，嘴角仲微微笑住。到底邊隻恐龍龜最慢咯？佢隻臭腳仲吊住喺半空，啲烏蠅喺側邊周圍飛，好似喺度笑緊佢啊！妮妮嘅故事教識我哋遇到事情嘅時候唔使緊張，因為慌張嘅時候可能會將簡單嘅事做錯咗，又或者唔記得咗點樣做得更好。所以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，可以冷靜咁樣處理，諗下個問題點樣解決，就可以令到成件事向住好嘅方向發展。